睇到住喺災場嘅嗰啲嘅居民，佢哋辛辛苦苦咁樣去工作、儲蓄，以至有自己嘅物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，快活人生。今個星期想講嘅咧就唔係啲咩道理或者技巧，純粹真係我一啲嘅胡思亂想裏邊嘅諗法。而點解勾起我呢個諗法，亦都係同大埔嘅火災有關。睇到住喺災場嘅嗰啲嘅居民，佢哋辛辛苦苦咁樣去工作、儲蓄，以至有自己嘅物業，以為可以安居樂業嘅時候，點知一場突如其來嘅大火就令到以往一切嘅努力都化為烏有。咁好多人或者會問，咁努力有咩意義呢？因為你知道我哋過去嘅觀念都係我哋要努力啦、工作啦，然後我哋會有個美好嘅人生。以至勾起我有啲嘅諗法。喺基督教嘅聖經傳道書嗰度話，虛空嘅虛空，虛空嘅虛空，凡事都係虛空。人一切嘅勞碌，就係佢哋喺日光之下嘅勞碌，有啲咩益處呢？一代過去，一代又來，地卻永遠長存。所以好多我哋以為我哋追求得到嘅嘢，然後使我哋快樂嘅事情，可能只不過係虛空。呢個唔單止係基督教嘅睇法，喺佛教《金剛經》裏邊亦都講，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所以令我諗，我哋嘅所謂開心快活咧，未必係我哋要追求嘅，因為好多時我哋想追求嘅都係一個物質世界嘅事情，而真正讓我哋快樂，可能未必係呢啲物質性嘅嘢。當然我唔係否認物質可以帶嚟我哋嘅快樂，但係可能只係好短暫，而真正快樂係屬於心靈嘅層次。就好似心理學裏邊有個冰山嘅比喻，我哋表面上嘅行為啦，我哋追求嘅嘢，以為就係一切嘅話，其實點解會驅使我哋外在有啲咁嘅行為表現呢？原來好多時都係喺我哋內在嘅層次，喺我哋潛意識裏邊一啲嘅渴望啦，嗰啲嘅價值觀而造成，而唔係我哋意志以為我哋得到啲乜嘢或者做成啲乜嘢咁就可以成功。我哋睇到好多人以為有金錢有成就之後會快樂，但係好多時喺得到之後，反為深深陷喺一個空虛嘅感覺。原來佢所追求嘅係滿足唔到佢內在所渴望，或者達到佢內在嗰個意義感嘅層次，以致縱使佢真係得到好似世界上認同嘅嗰種嘅富足快樂都好咧，佢內在可能都仍然有一份空虛感。所以如果我哋真係要一個開心快活嘅人生嘅話，倒不如我哋反過嚟去諗下，我哋而家所追求嘅所謂快樂究竟係啲乜嘢呢？根據我過往嘅輔導嘅經驗，好多時反而係一種要被認同啦，要受肯定啦，甚至抽象啲嘅被愛啦、自由啦，得到一啲我哋心目中裏邊一啲重要人物嘅關注，或者所謂嘅被看見呢一個咁嘅需求。既然被看見呢個需求係咁普遍，如果我哋就係能夠做一個能夠看見別人，而能夠給予肯定、給予歡笑、給予愛嘅時候，係唔係我哋就唔需要追求所謂嘅快活，而我哋成為快活嘅源頭呢？既然一切有為法都係夢幻泡影，人生一代過去，一代又來，匆匆嘅人生，所以我喺度諗，不妨試下係用一個星期或者一個月嘅時間，我哋放低過往嘅所有追求，享受當下每一刻嘅時間。當然啦，我哋手頭上嘅工作，我哋唔再追求工作之後嗰份成就，只係專注喺當下，努力完成當下嘅工作，然後好好咁讚賞、肯定、欣賞我哋自己，而關注我哋身邊嘅人。咁樣又會唔會活出一個比我哋原先想像更開心、更快活嘅人生呢？今集嘅內容我哋就講到呢一度。如果你喜歡今集嘅話，請你喺下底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。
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